大家都話不想佳麗多，唔係佳肴多，所以今日咧帶老婆過嚟試試我哋大灣區嘅佳肴先。哇！等位嘅時候有檸檬水飲，仲有蝦片食。咁早開始排隊，聽講佢哋啱啱升級咗，隔住塊玻璃都見到佢哋現場製造，一陣間就試試佢先。終於到我哋啦，坐低先，睇睇個菜牌，睇下有咩食先。你個眼冇同佢食。我不如你望住佢。我餐廳靚女太多，驚我望靚女嘛，所以一定要咁。辦法啦，唔俾周圍望，只能望住你啦。好味，耶！咖喱牛腩，呢個咖喱奶香好重，冇咁辣，好啱廣東人。哦，係啊，佢配個法式包食㗎。啱啱出爐。哇，真係好熱㗎，好犀利，冬陰功，好多。椰汁味好香，好暖粒粒，好啱呢個天氣，真係食得出係啲真材實料咧，唔係嗰調出嚟嘅味道。佢哋話呢個米紙卷係自己包㗎，佢唔係攞貨㗎。係啊，所以呢個係招牌㗎。哎呦，真係好新鮮。馬拉盞炒通菜，試試個通菜，掂掂個鏡頭咁，耶！有味。最後整翻個椰汁糕甜甜佢。你睇我幾專心，睇晒，我保證成餐飯冇望其他地方。喂，最後佢仲要問我，點啊今日好唔好食啊？滿唔滿意啊？好開心。